大家坐好，準備出發。突擊檢查，司機熄匙， Yes sir。個個都唔准喐。阿 Sir 啊，啱啱諗住扣安全帶，俾次機會啦。係啊，Sir 都未開車，俾次機會啊！個個唔好嘈，唔該你哋出示你嘅流感針疫苗憑證，攞晒出嚟唔該。流感針？冇錯，我就係要檢查你哋有冇打流感針。當然你哋搭車一定要扣安全帶啦。你哋打針又扣埋安全帶，你嘅人身安全就真係無懈可擊啦。唔該。阿 Sir 講得冇錯啊，大家一定要打針啊，咁先夠安全噶嘛。流感針我年年都有支持去打噶喎。扣翻安全帶先。好啦，大家都做得好好啦，記得叫提醒身邊嘅人打針啊，同我哋一齊搭呢班健康快車。司機閂門，好，開車。243管事部，故事部同威院一直風雨同路，講到226齊打流感針。我哋驚你科文1、2仔到冧，仲有 OPA 3冇位。喂，姐姐打針後琴，阿哥產生好感，有人話打完可能會不適。會唔會㗎？拍通純屬個人生理或者個人心理，流感針打咗好處多多。有幾多？唔係鬼食豆腐，氹下細路哥，疫苗3加4加，唔打就冇貨㗎啦。Family 嘅 member，小針頭冇打針啫，見到鮮肉咪走雞，一個屈你轉身跑上9 HK F4 齊心打針。OK。